冇喎，而家全部都係咩有粉嘅紅幫到，喎？有粉紅幫到。又嚟，聽住有粉紅幫到。幾多個啊？未開唔拖知我企只喺你頭先拍嗰架 van 仔上邊，你哋喺邊度啊？行過。發木場攞石帶嗰度。係咁圍住兜喎。好 back up，back up，哦，需要 back up，快。OK。而家嚟緊喺鋪頭嚟，兩部車。叫我上車，但我兜圈喎，而家話。哦，唔好上。等上啦。幾多個？兩架車應該就第三個。而家有隔兩個。揸緊車上嚟。三部車而家。行到大木，3天我哋都過去。1051，過去 back up，叫埋3天過去，唔使啊，人啫。Bang gap，back up。走緊。未，中部都未到喎。睇翻嚟。你行邊啊，白嘢？我喺個鋪頭嗰邊，右手邊，右邊落緊，上緊嚟。嚟撇緊我尾，上偏我尾，快，伐木場。伐木場你哇，好撚海啊！咩事啊？伐木場搞乜撚你啊？啊！搞咩啊，大佬？佢撞喺我。我知。伐木場。喺度撞撚，伐木場，盡快。我到咗啦，撞咗佢3個啦。點啊你？開唔開槍我手上？唔使。盡量唔好開。追住嚟撇啊！有一架出煙。唔係係林美芝嚟㗎。係啊，走撚咗伐木場。仆街伐木場。你走。唔係啊，走緊伐木場。冇上到伐木場，喺伐木場下邊啫。我而家跟緊佢哋喎。走。係咪粉紅色嗰啲全部都係佢？係。我攞槍先。計撚咗邊。我想講咧，佢啱啱咧無撚啦嗌我答我全名咯，屌你架粉紅色車嗰條友。白嘢。係咩事？到邊度？我中部 cut 緊過嚟西邊。我哋喺醫院嗰邊 highway 啊。我去緊，我喺中部 cut 緊過去。冇噶啦，佢哋應該冇帶槍噶啦，你哋應該唔使驚啊。我槍都冇喎，我啱啱過去撞，我打橫撞佢哋就打橫等佢哋撞我咯。你哋有冇分翻嚟？圍佢。夾佢啊！夾翻佢轉頭。喂，咩事啊？夾住佢。喂，唔好碰車。點啊？有一個。軍事基地而家係。繼續講啊！佢含緊晒計啊！上緊。咩事啊？你哋？佢哋撞撚完，我問佢哋咩事，佢唔柒睬我咩事啊？得到啦。咩事啊？我問唔係啊，你哋啱啱喺度做咩啊？我會伐木啊！你一嘢撞埋落嚟。到。我冇撞過你喎。OK。冇撞過你哋。我本身諗住翻倉噶喎。冇，好肯定我哋呢部車冇撞過你咯。我視覺係揸緊，跟住3部車飛埋你喎。我哋撞你喎。唔係我
我哋撞你我講真，我真係冇撞過你喎。我哋係見到你有個人係企咗 high 字上。等先，我哋冷靜啲先，冷靜先，我都落車。我可以肯定嘅，但係我呢部一定冇撞過你咯，我只可以講。我只可以講我秋名山女車神咯，我只可以講我呢部一定冇撞過你咯。我摸緊手，我隻眼擘撚到最撚大，我就肯定我就係冇撞過你咯。你係邊個啊？我叫滑沙壁。哦。你係唔係似啊嘛？喂！喂你喂你啊點啊咩事啊？我哋明明諗住翻初你有冇一嘢放先，唔好講咁多。我有一個，你係咪要？我唔知俾邊兩部閪事我撞開啊！好嘅，嗱，俾你你可唔可以幫我整埋啊？我好海啊！你幫我整一整啊！唔該你啊！黑嘢。你又係邊個？你自己整啊！我唔識整，我唔係雙車工嚟。求下你啊！唔係你又係邊個？我真係唔知我整唔整到啊！粉紅色頭髮。我睇下先。你係圓角嘅黑，企咗喺閪市上面，同佢傾偈，佢唔應我，跟住無啦啦叫佢揸車走，咪諗住問佢都做咩？哦。哇！我嚟緊，跟住佢又一我啱啱幫完米芝佢哋，嗌佢哋係咁走。你佢又冇開槍，乜嘢都冇。佢我由佢企喺度問到佢開車，佢都冇。係啊，佢諗住翻倉啫喎，跟住就。係你啊！唔係嗱，我同你重申多次先，咁啊呢部閪屎喎，因為呢部衣服我揸係咁啊，我只可以講我哋冇撞過你啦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哋係摸撚手，擘撚到隻眼最撚大咁樣望撚住我，一定冇撚撞過你。我哋係揾邊個撞你？我肯定我知道你浩宇，知唔知？就係你浩宇咯。我上緊嚟。佢你哋係咪開槍射緊我哋啲人啊？我哋冇槍嘅，我發木啫，得把電鋸啫喎。黑色我講笑㗎咋，唔係你浩宇啊！你唔好鬧佢啊！佢陣間又嚟嬲我。係咪你同一班嚟㗎？咩同一班啊？我嚟伐木嘅喎，屌你！唔係啊，我哋揾嗰架。先得唔得啊？我哋有啲趕時間。唔係，等先，因為你落車講。簡單，最後一句。係。你哋咧係咪唔係同啱啱嗰啲閪事一齊？我哋係。梗唔係啦，我伐木啊！我啱啱淨係想同紅色底燈嗰個閪事傾偈。你望下地下先，你望下個袋先。我知，我淨係想問嗰個閪事傾偈，跟住佢傾偈咧，我問佢嘢佢又唔應，跟住一上車，我冇乜嘢都冇講嘅，我就行過門傾佢。跟住佢喂，佢仲有一架粉紅色 back 喎，佢有 back 喎。後邊嗰班人係跟路揾食去伐木㗎嘛。嗰架係北部揸落嚟嘅喎，又關你事？唔係啊，我講緊呢架啊。唔係呢架啊，唔係呢架，另外嗰兩架。唔係呢架撞你，唔係呢架撞你，一定我知唔係 IC 撞我，因為我哋伐緊木，我同佢講撲街有撞車啊，跟住然之後我哋伐木場衝晒落嚟。你哋應該係對頭先冚到我哋啫，但係另外嗰架我哋想同佢傾偈，佢係一直走，我哋乜嘢都冇。我一直追緊嗰架黑色喎，就算黑色嗰架我都冇。佢撞撚到我成塊面都屌你損痕晒我一架都冇撞，我一架都冇撞，我一架都冇撞，我好撚穩住我揸車，嗰陣你唔信你上車試下，你上車試下。唔使啦，揸到嚟緊㗎咯喎。唔使啦，我平時唔揸車嘅。唔使驚。我有車揸我做。阿 B 走啦，唔好再同我啲人講嘢啦。係啊。俾人屌啊！邊個屌啊？咁樣恐怖嘅，都話唔好加入黑社會㗎啦。西邊 Harry。我講下啫，我開咗個大聲。3地翻伐木場我哋。收到。木場下面氣。喂。俾人撞啊！啊？喺邊度？粉紅幫班人撞我啊！你哋使唔使咁我唔安全而家。我而家撞到塊面損晒，翻伐木場啦。咩話？塊面損？係啊。影張相嚟睇下。好啊。喂，佢哋唔係嚟攞嘢嘅話，過嚟先。好啦。你個 friend 啊，袁樸啊，入咗黑社會啊，我認唔到佢啊。係啊，小心。佢仲有女朋友添啊，黐線㗎。嚇？真係㗎？係啊，嗰個滑沙壁啊。咩話？真係女朋友咩？係啊，佢係咁嗌佢阿 B 啊 B，我哋走啊。
哇！撚親我，佢喺架車度喎，睇下跟住你 send 成點先。咁佢邊度撞你啊？特登撞你。伐木場下邊，佢哋本身話有個 operation 就係波比講低話要擺低3個咩錄影帶喺嗰邊，跟住然之後呢，早年同嘉樂仔過咗去，咁我哋喺伐木場啊嘛，佢哋喺1051嗰邊，咁我咪乜撚都冇攞架車落去擋住佢哋架車咯。佢哋嗰度有3架車，跟住我咪借啲意同佢講過下，我伐完木，跟住諗住翻去咩啫喎？翻去個倉度擺低啲木啫喎，我成身都係咩，連槍都冇喎。同粉紅幫嗰班人講，點解葉開有信我？真係勁好 fit 咯！我想講。係咪附近？佢講就話信你啫，我覺得佢實際唔信你。佢唔好信啦！我抌低咗17條原木落去。問佢哋得唔得貴？係啊。咁我黐即係佢線㗎。哋要去做任務啊？隨時翻嚟啊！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我都唔知行唔行得。我大木啊！搞咩啊？我之後打俾有警察。好啦。阿 Sir，我可唔可以逆線行啊？仆街！冇阿波話佢條女喺呢度變咗嚟睇。可以係嘛？係啊，可以。我伐木咋，唔關事㗎。我成身都係木啊！有粉紅方嗰邊點啊？佢哋而家呢，有架車呢，喺伐木場門口俾人 stop 咗落嚟咯。